個73歲嘅阿媽喺自己出錢買嘅屋企住咗30年嘅主人房，有一日竟然俾新抱一句說話就要騰出嚟俾親家母養老。嗰日我手上仲拎住一碗啱啱煲好嘅湯，面有油花，仲冒住熱氣。我企喺飯廳門口聽住新抱同我個仔講，我媽過幾日搬過嚟，主人房通風好，又企喺洗手間，俾佢住最方便。媽年紀都大，細房咪一樣住得咯。我個仔冇反斥，佢只係低頭夾餸，隔咗好耐先同我講一句：媽，一家人唔好計較咁多啦。就係呢一句，我成個人好似俾人推咗落冰水入面。我冇喊冇鬧，我家冇掀台，我只係望一眼間主人房門口嗰對舊拖鞋，望一眼牆上嗰張全家福，再望一眼廚房入面我煲咗半世嘅湯，洗咗半世嘅碗，拖咗半世嘅地。嗰一刻我先明白，原來呢間屋我住咗30年，但喺佢哋心入面，我從來都唔係主人，我只係一個老咗、慢咗、冇用咗，應該自動識做嘅人。第二朝天微光，執起一個舊行李袋，入面放咗3套衫、一盒藥、一張存摺、幾張舊相，仲有一對着到鞋底但都薄咗嘅布鞋。我搬走嗰陣，屋企冇一個人醒，我置喺飯台上，低3張紙，就係呢3張紙令我個實際新抱同佢哋一家嗰晚成晚都瞓唔着。我姓梁，叫梁秀蘭，今年13歲。我唔係咩有學問嘅人，細個住村，書讀到初中就出嚟做嘢。後生嗰陣，我喺製衣廠車衫，日踩夜踩，一坐就係10幾個鐘，手指俾針拮過唔知幾多次，腰骨痛到夜晚翻身都要扶住床邊。但我嗰陣唔怕辛苦，覺得女人命苦少少唔緊要，最緊要有個家，有仔女，有飯開，有瓦遮頭。我老公走得早，細仔阿強嗰年先17歲，大女阿玲已經出嚟做嘢，但都只係普通文員，自己都顧唔掂自己。我一個女人硬住頭皮撐起成頭家。嗰陣我日日天未光就起身去街市幫人開個檔，朝早賣菜，中午返屋企煮飯，下午再去人哋屋企做鐘點。可能幾次夜晚返到屋企，隻手震到連筷子都揸唔穩。但阿強一叫聲媽，我肚餓，我即刻就企起身煎蛋炒飯。我唔想佢知我攰，我怕佢心入面有陰影，覺得自己冇爸爸就低人一等。因為阿強讀唔成書，出嚟做銷售，佢個人醒目，口才又好，慢慢都算企得穩。佢結婚嗰年，佢同我講：媽，我想喺城入面買樓，但首期差啲，我冇問差幾多。我只係返房打開鐵盒，攞出我同佢爸爸當年取落嘅錢，仲有我賣咗鄉下舊屋嗰筆錢。嗰間舊屋唔值好多，但係我最後一個退路我都冇留。我同阿強講：咩成家立室，媽幫到就幫，第時你哋過得好，我就安心新樓上名。嗰日阿強問我要唔要寫埋我個名，我望住新抱小敏嗰張有啲神界嘅面，心諗人哋新婚夫妻，老人家寫名落去，好似唔信佢哋咁，我就擺擺手話唔使啦，一家人寫邊個名咪一樣，就係呢句一家人，後來變成我心入面最痛嘅一句說話。嗰間屋3房1廳，還幾次唔算大，但為自己好。我叮錢出嚟，阿強供樓，小敏負責裝修主人房。本來佢哋想自己住，但阿強話我年紀大，間房近廁所俾我住方便啲。我當時真係感動到眼濕，覺得呢個仔冇白養。我仲同啲街坊講，我個仔孝順，叫我住主人房添。我住入去嗰陣先43歲，而家一眨眼住咗30年。間房入面有我同老公唯一一張合照。我儲起嘅舊床單，有我每日食藥嘅小膠盒，有一個紅色保溫盒，窗邊擺住一盤我養咗好多年嘅富貴竹。嗰個房間唔係大，亦唔豪華，但對我嚟講係我辛苦半世終於可以安靜瞓覺嘅地方。阿強同小敏初初對過，我都唔黑。小敏生第一個仔嗰陣，我仲未退休，佢剖腹生完落唔到床，我日頭請假照顧佢，夜晚再返工補鐘。
看幾次孫仔細個夜晚喊一喊就幾個鐘，小敏話自己傷口痛，阿強第二日要返工，我就抱住孫仔喺廳度行嚟行去。嗰陣冬天地板痛到腳趾都僵晒，我着住一對舊拖鞋，抱住個細路輕輕拍佢背脊口入面哼住舊歌。乖啦，嫲嫲喺度，唔好喊。孫仔發燒，我第一個醒。小敏驚到喊，我即刻攞身份證、攞毛巾、攞水樽，陪佢哋去急診。半夜2點，醫院走廊光到刺眼，冷氣凍到我膝頭哥痛。我坐喺膠琴度，手上拎住孫仔嘅外套，眼都唔敢合埋。醫生話冇大礙，我先鬆一口氣。嗰10幾年冇真正瞓過一晚好覺。孫仔讀幼稚園，我每日6點起身煲粥，粥煲好放入保溫塔，再蒸蛋切水果。7點半拖住佢隻細手出門口，有時落雨，校門口塞滿車。我一手撐遮，一手拎書包，自己半邊身濕晒，都唔捨得俾佢濕。佢細個最黐我，成日叫我嫲嫲，你聽日都嚟接我啊！我聽到心都甜晒。返到屋企我就去街市，邊個檔口啲菜平，邊個魚檔啲魚新鮮，邊個時間豬肉會減價。我比小敏仲清楚。有時我用自己退休金貼錢買餸，買完餸返屋企洗米煲飯、煲湯蒸魚、炒菜。小敏鍾意飲老火湯，阿強鍾意食豉汁蒸排骨，孫仔唔食葱，唔食多，唔食太硬嘅肉。我全部記得，但我自己鍾意食咩？慢慢連我自己都唔記得。屋企洗衫係我，衫係我，拖地係我，抹窗係我。孫仔興趣班交錢，有時小敏忙住，叫我揼住買文具、買校服、買波鞋、買補習教材，細細筆錢加埋其實唔少。我從來冇攞住單據問佢哋攞返。我覺得算啦，一家人我食住喺度，幫補少少係應該。我最怕聽到小敏講一句媽，你唔好咁計較啦，所以我寧願唔講。其實小委屈唔係1日2日開始，係一滴一滴，好似水喉漏水咁，滴到最後成個心盤都滿晒。有一年中秋，親家家過嚟食飯，我由朝早8點開始忙，去街市買雞、買蝦、買魚，返嚟洗菜切肉、蒸糕煲湯。廚房又熱又焗，油煙黐住我件衫，我背脊全濕開飯。嗰陣我最後先端住一碟菜出嚟，飯台坐滿人，冇留位俾我。敏見我企喺度，就笑笑口同親家講：媽，你喺廚房食先啦，呢度有啲逼。佢可能真係冇惡意，但嗰一刻，我手上嗰碟菜突然重到差啲攞唔穩。我話得，喺入面食。我一個人坐喺廚房細噉度，食住一碗已經凍咗嘅飯。出面笑聲好大，講旅行，講樓價，講孫仔成績，冇人入嚟叫我一聲。又有一次我感冒發燒，因為我額頭滾熱，手腳發軟，想喺床度瞓多陣，點知7點半小敏敲我房門，媽，今日你記得接浩仔放學，我同阿強都唔得閒。我話我今日有啲唔舒服，華文喺門口停咗1秒，跟住話咁你食粒藥啦，接一接都好快啫。我最後都去咗企喺校門口嗰陣，我眼前一陣黑，扶住欄杆先，冇跌低孫仔出嚟。第一句唔係問我點解面色咁差，係問嫲嫲你今日點解冇買雞蛋仔？我唔怪個細路，細路係大人教出嚟嘅。但我嗰陣真係覺得自己好似一部舊機器，機器病咗要照樣開工。仲有錢嘅事，買樓嗰筆首期過咗好多年，慢慢冇人再提。有一次親戚嚟屋企見我住主人房，半講笑咁話：阿蘭真係有福氣，住仔屋企仲住主人房。未開口，小敏已經笑住話：係啊，阿強孝順嘛，其實間屋一直都係阿強供嘅。我聽到之後心入面輕輕震一震，佢冇講錯，樓係阿強供。但首期呢，賣咗老屋嗰筆錢呢，我嗰啲年喺製衣廠懷返嚟嘅血汗錢呢，去咗邊？我冇出聲，因為我又同自己講，算啦，老人家唔好講錢，講錢傷感情。再後來身體開始差，膝頭哥痛，血壓高，心口有時悶，醫生叫我定期複審。第一次我叫阿強陪我去，佢話公司開會，我話咁小敏呢？佢話佢要帶浩仔去補習，我話咁我自己去。阿強鬆一口氣咁話：媽，你識路就得啦，
有咩事打俾我。我一個人搭巴士去醫院，巴士115車，我差啲跌低到醫院排隊前面一對老人家，女陪住佢哋拎水拎布角扶佢哋坐低。我望住人哋，忽然覺得自己好孤單。我明明都有仔有新抱有孫，但睇病呢件事好似同佢哋冇關。醫生話我心臟要再檢查，叫我唔好太勞累。我拎住布局返屋企，諗住同阿強講，點知一開門射到小文就喺廚房叫：媽，你返嚟啱啱好，今晚煲咩湯啊？親家話想飲花膠湯。望住手上嗰份布角，又望住砧板上面未洗嘅肉，最後我將布角執埋，放入自己個藥盒底。嗰晚我照樣煲湯。孫仔大咗之後，開始冇以前咁黐我。我知行幾次細路喎，但係大概有自己世界正常，但知說話喎，聽落真係刺心。有次我幫佢執書包，見佢英文功課漏咗一張字，提佢一句，佢皺住眉話：嫲嫲，你唔識就唔好亂掂啦。媽咪話你成日搞亂我啲嘢。我隻手停喺半空。我想講，細個你所有書包都係我執嘅，你水樽、毛巾、功課袋，邊樣唔係我記住？但我冇講，我只係笑笑口話好，咪以後唔掂。又有一晚，我經過孫仔房門口，聽到佢同同學打機。佢講我嫲嫲好煩㗎，成日叫我食飯，遲啲我媽咪話會安排佢返鄉下住。我企喺門口，好似阻住咗返鄉下。我鄉下間屋早就賣咗，我返邊度啊？其實最令我心寒嘅唔係小敏一個人，係我個仔阿強。小敏有時講嘢直，可能係性格，但阿強每一次選擇沉默。佢唔係唔知，佢只係覺得媽會忍，媽向來都會忍。有一次我喺廳度抹地，膝頭痛，蹲低起身慢咗啲。阿強啱啱返嚟，見地未乾就話媽，你而家支手腳真係慢咗好多。我笑住話係啊，老啦。佢冇再講，但嗰句說話我記咗好耐。原來我做咗咁多年，冇人記得我快過，只會有人嫌我慢咗。到嗰年冬天，親家冇跌親腳，小敏娘家兄弟姊妹都話自己忙，冇人方便長期照顧。小敏開始成日喺屋企講，我媽一個人住真係唔安全，請保姆又貴又唔放心。老人家最緊要有人睇住。我聽到其實心入面都有啲唔安，但我同自己講，親家母都係老人家幫得就幫。我仲主動話佢嚟住幾日都得，我煲多啲湯。小敏聽到客話媽，你真係明事理。我以為係住幾日，點知後來我先知佢哋講嘅唔係住幾日，係接過嚟長住養老。嗰晚食飯，小敏好自然咁講：媽下星期搬過嚟，佢腳唔方便，夜晚要起身去洗手間。主人房近廁所，空氣又好。我哋諗住俾佢住你間房。我手上正拎住湯勺，湯滴返落煲入面，我以為自己聽錯。問我間房，小敏點點頭，係啊，你搬去細房啦。細房雖然細啲，不過都夠你一個人住。我望住阿強，我等佢講一句，等佢話唔好啦。媽住咗咁多年，或者話我哋再諗辦法，但佢冇，佢夾咗一嚿排骨放入口慢慢嚼，之後先話媽，親家冇腳唔方便，你身體仲算行得走得，就讓一讓啦。我心口好似俾人捏住。我話大家房我住咗30年。小敏有啲唔耐煩，但佢仍然壓低聲，冇鬧我。佢話媽，房間啫，又唔係趕你走，老人家應該互相體諒。再講屋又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阿強即刻接住講，係啦，媽，一家人唔好計較咁多。呢兩句先係最後一根稻草。間屋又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一家人，咁所以你冇計較咁多。我突然諗返30年前，我將賣老屋嗰張存摺交俾阿強。我諗返自己喺製衣廠踩衣車，踩到腳趾，諗返孫仔發燒嗰晚，我抱住佢坐喺急診走廊。諗返中秋夜飯台冇我位，我坐喺廚房食凍飯。諗返醫院嗰份報告，我執埋就放入藥盒底。諗返孫仔講，我遲啲要返鄉下住一件一聲一聲全部翻晒嚟。家下我冇出聲，我只係企喺廚房門口手上，仲拎住一碗啱啱盛好嘅湯，湯仲熱，碗邊燙到我手指痛，但我個心已經涼晒。小敏見我唔講嘢，以為我默認，仲補多句：媽，你啲嘢我聽日幫你執啦，唔使你辛苦。我終於開口，聲音好細，我話唔使，我自己執。
阿強聽到鬆咗口氣咁話：咁咪好咯。班人就應該咁個晚，我坐喺自己間主人房入面，開住一盞小燈，窗外面有車聲，樓上有人拖凳。我坐喺床邊，望住牆上老公嗰張相，相入面嘅佢仲好後生，得口舌實在。我突然好想問佢：咁老伴，我係咪真係太計較？我係咪應該再忍多一次？我係咪老咗？咁就應該退到冇位為止。我望住地上嗰對舊拖鞋，鞋頭已經變形，換幾次鞋底磨到滑。呢對拖鞋我喺屋企着咗好多年，每日由房行去露台，由露台行去校門口，由校門口行去街市，一對鞋都陪我行過呢個家大半條路，到最後連鞋都有位放我。呢個人冇位企，我打開衣櫃先發現自己真係冇幾多嘢。衣櫃大半邊放住被抱孫仔、舊玩具、阿強唔着嘅外套，真正屬於我嘅只係幾件洗到發白嘅衫，一件過年先捨得着嘅外套，幾條舊褲，抽屜入面有一盒藥，有血壓計，有醫院報告，有幾張存摺單。我一張一張攞出嚟，手震突，但心慢慢定落嚟。晚我冇瞓，我唔係因為嬲到瞓唔着，而係我第一次好認真咁諗自己之後點算。我諗我今年73歲，如果我再退到細房，再退到客廳，再退，咁咪就要退到冇聲、冇錢、冇尊嚴。人老咗最怕唔係冇人養，最怕係自己先放棄自己。手上冇錢，心入面就慌，冇地方去就只能任人安排，冇邊界，會俾人當成本分。我坐到天光5點半，我聽到樓下第一班巴士聲，我企起身開始執行李。我冇執好多，3套換洗衫，一盒藥，一張全體字，幾張醫院報告，疊舊相，仲有老公留低俾我嗰隻舊手粒。我本來想攞埋窗邊盤富貴竹，但太重，我攞唔到。最後我摸一摸腰，輕輕同佢講：你留喺度啦，我走先。去廚房煲好一煲粥，切好菜，放入雪櫃孫仔第2日要帶嘅水樽，我照樣洗乾淨，放喺門口櫃上面。我甚至將垃圾袋揀好放喺門外。做完呢啲，我先坐低，得3張紙。第一張紙係我寫俾阿強同小敏嘅，我冇鬧佢哋，只係寫粥已經煲好，餸菜放咗喺雪櫃。由今日開始，孫仔接送、煮飯、洗衫家務，你哋自己安排。咁老啦，身體唔係鐵打，我唔係唔認呢個家，但我唔會再做一個冇人工、冇尊重、冇休息嘅人。主人房你哋想點安排隨你哋，但我呢個人唔再任人安排。咁張紙係我整理咗好耐嘅數，上面寫住30年前賣老屋幫阿強買樓嘅金額，後嚟幫補裝修嘅錢，呢10幾年半付孫仔學費、興趣班、校服、文具嘅大概開支，有每個月我用退休金買餸買日用品嘅記錄。我冇寫要佢哋即刻還，我只係喺底下寫一句：呢啲錢我以前當係親情，冇諗住計。但當你哋話我唔好計較嗰陣，我先知道原來唔計較嘅人最容易俾人當成冇付出過。第3張紙係我寫俾自己嘅，但我都留低俾佢哋睇。上面寫我梁秀蘭，今年13歲，我湊過孫，煲過湯，供過首期，埋過病痛，守過呢個家。我唔欠任何人。由今日開始，我要為自己活幾日。以後有事可以揾我，但唔好再用一家人3個字叫我冇底線退讓。溫情我會留，但邊界我都要候。寫完之後，我集好3張紙，放喺飯台正中間，再壓咗一隻茶杯，怕風吹走。我拉住行李袋出門口嗰刻，屋企好靜。強房門關住，小敏房門關住，孫仔房門亦關住，冇人知。我走呢一點反而令我最心酸。原來我喺呢個屋企日日咁忙，但當我真係離開，竟然一點聲音都冇。坐電梯落樓，電梯鏡入面，我見到自己頭髮白晒，背有啲針眼袋好深。我突然覺得自己好陌生。呢個女人辛苦咗大半世，忍咗大半世，13歲先第一次問自己：秀蘭，你今日想去邊？我冇即刻去女兒屋企，我怕麻煩阿玲。我一向都係咁，
麻煩自己可以，麻煩仔女就唔好我拖住行李袋。媽就先去咗附近巴士站，清晨風有啲凍，我坐喺站牌底下，手指凍到縮埋巴士站旁，邊有間早餐店蒸籠冒住白煙。我買咗一個叉燒包，一杯熱豆尖，坐喺膠裙度食。叉燒包好熱，燙到我眼眶都濕。我唔知係因為包太熱，定係因為心終於鬆咗。最後我打俾阿玲，電話響咗2聲，佢就聽媽咁早咩事？我聽到佢把聲，咁啊諗住講得好平靜，點知一開口就撳住。我話阿玲，媽想去你度住幾日得唔得？電話嗰邊靜咗1秒，跟住佢好急咁問你而家喺邊？你唔好喐，我即刻嚟接你。1個鐘後，阿玲同女婿阿偉趕到。阿玲一見到我坐喺巴士站，眼都紅晒。佢冇問我點解第一時間除咗自己條頸巾圍喺我頸上。阿偉接過我個行李袋，話媽上車先，早餐食咗未？凍唔凍？就係一句凍唔凍，我眼淚差啲忍唔住。去到阿玲屋企門口，已經擺好一對新拖鞋，唔係貴嘢，但係軟底防滑。阿玲話，我之前買多咗一對，諗住你嚟可以着。我望住嗰對拖鞋，心入面突然好暖。原來有人會記得老人家行路要防滑，原來有人會喺你未開口之前已經為你留位置。阿玲屋企唔大，2房1廳，佢將自己間細書房收拾出嚟俾我住。床單係新換嘅，有淡淡洗衣液味。床頭放住一盞小夜燈，一杯暖水，仲有一個藥盒。阿偉話，媽，室我今晚裝個扶手，地下再鋪防滑凳，你夜晚起身唔好急，慢慢嚟。我坐喺床邊摸住乾淨嘅床單，忽然好想喊，唔係唯一嗰種喊，係原來我仲值得俾人好好對待嗰種喊。阿玲煮咗一碗熱麵俾我，麵上面有青菜有蛋，仲有幾片瘦肉。佢坐喺我對面，冇催我講，等我食咗幾啖，佢先輕輕問媽，發生咩事？我望住碗入面嘅熱湯，慢慢將事情講出嚟，由主人房到親家冇長住，到小敏嗰句間屋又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再到阿強嗰句一家人唔好計較，講到中秋廚房食凍飯，講到自己一個人去醫院，講到孫仔話我遲啲要返鄉下。我講得好慢，好似每講一件，心入面就鬆一塞塊石。阿玲聽完眼紅晒，佢話，媽，你以前點解唔同我講？我苦笑，講嚟做咩？你自己都有頭家，我唔想你擔心。阿玲握住我隻手，你唔講，我哋先擔心。你唔係麻煩，你係我媽，就係呢句，你係我媽。咁心入面嗰個空咗好耐嘅位慢慢暖返。第2日，阿玲請咗半日假，陪我去醫院複診。佢幫我攞號，陪我排隊，聽醫生講報告。醫生話我血壓要控制，腎臟要再做檢查，膝關節退化亦要注意。阿玲一樣一樣記低。返到屋企，佢將我啲藥瞓好，貼咗早午晚標臨。阿偉夜晚真係裝咗浴室扶手，佢一邊種牆一邊同我講，乜以後你沖涼唔使驚嚇滑親。我站喺門口望住，突然覺得所謂屋企唔係你住咗幾多年，係有人會諗你夜晚會唔會跌倒，你食藥會唔會漏，你心入面有冇委屈。因為抵細大生日，阿強終於打電話嚟，我睇住手機上面上阿強2個字，手指停咗好耐先接佢把聲好急，媽，你去咗邊？你知唔知我哋揾咗你好耐？我好平靜咁話，喺阿玲嗰度，佢鬆一口氣，又有啲嬲，你走都唔講聲，你知唔知嚇親人？我聽到呢句，心入面竟然冇以前咁痛。我只係問佢，你哋見到台上3張紙未？佢沉默咗好耐，再開口，聲音低咗好多。見到後來阿玲話我聽，嗰晚阿強成晚冇瞓，小敏亦冇瞓，佢哋先發現原來屋企冇咗我，真係亂晒早餐，冇人煲粥。孫仔水樽冇人洗，校服未乾，垃圾冇倒，親家母搬過嚟嘅嘢堆滿廳。小敏本嚟以為家務好簡單，結果1日之內煮飯煮到手忙腳亂，親家母又嫌房間未收拾好，蚊仔又投訴冇人接送。到夜晚，阿強坐喺飯台前，攞起我第2張紙，一行一行睇住嗰啲係鏈嗰啲錢嗰啲單據，佢先知道原來佢口中一句媽你反正退休冇嘢做，背後係我10幾年冇停過自己嘅日子。阿強第2日嚟阿玲屋企揾我，佢一入門見到我坐喺小餐台前飲茶，
旁邊放住藥盒同醫院佈局。佢望住我，突然好似唔識我咁。就以前我見到佢一定即刻企起身問佢食咗未，但嗰日我冇，我只係話坐啦。佢坐低，手指搓住褲邊。媽，你嬲我？我望住佢慢慢講，阿強媽唔係嬲，因為心寒呢。佢眼眶有啲紅，我真係冇諗過你會咁辛苦。我輕輕笑咗一下，你唔係冇諗過，你係冇諗，因為你覺得媽一定會做，媽一定唔會走，媽一定唔會計較。係低頭冇聲出。過咗一陣，佢話呢：媽，主人房你搬返去住啦。我哋再安排。我搖搖頭，唔使，我唔搬返去。佢即刻急，媽，唔好咁啦。一家人講到咁僵做咩？望住佢一字一句講，一家人唔講清楚先至最傷感情。阿強呆住，可能佢第一次聽到我咁同佢講嘢。以前嘅我總係話算啦，冇事你哋忙。但今次我唔想再算。同佢講，我唔係要佢哋跪低認錯，亦唔係要拆散個家，我只係要3件事。第一，當年我出首期同裝修幫補嘅錢，要坐低講清楚，唔一定即刻還晒，但要承認，要寫低，咁有安排。第二，以後孫仔同家務唔可以再默認，係我責任，我要休息，我要覆診，我有權講唔得。第三，我嘅晚年安排由我自己決定，住邊點用錢，幾時幫忙。要問過我，唔可以用一句一家人就替我決定。阿強聽完有啲為難，佢話媽，講錢真係好傷感情。我望住佢，心反而好定。阿強，唔係講錢傷感情，係你哋用親情叫我唔好講錢先傷感情。佢冇再記。小敏後來亦嚟過一次，佢一開始面色唔係好好，佢覺得我將事情搞大咗，令佢好難做人。佢話媽都係想照顧我媽，我唔係想趕你走。我點點頭，我明白你想照顧你媽，你孝順你媽冇錯，但你孝順你媽唔應該建築喺要我退讓晒嘅上面。小敏望住我，冇即刻出聲。繼續講，如果你一早同我商量，我會理解，但你哋係通知我，仲要講到好似我唔讓，就係唔識做。佢咬住唇，眼神有啲軟落嚟。媽，我嗰日講嘢可能重咗。我話唔係嗰一句重，係好多年一句一句慢慢重。之後阿玲陪我去社區法律諮詢，我唔係想告邊個，我只係想知道自己有咩權利，手上要留咩證據。社區個法律顧問聽完我講，叫我整理轉賬記錄、賣屋資料、醫療報告同屋企群組入面相關聊天記錄。佢話老人家最怕就係一世心軟，最後白紙黑字乜都冇。啲嘢講清楚，唔係為咗反面，係為咗避免日後更難堪。嗰晚返到阿玲屋企，我第一次認真打開自己嘅存摺。以前我好少睇，我怕睇到少，心會慌。但嗰晚一頁一頁睇，退休金幾多，醫療開支幾多，每月生活費幾多，仲可以撐幾耐。阿玲坐喺我身邊幫我寫低。阿偉話：媽，我哋可以一齊計，唔使驚。我突然明白，老咗最怕唔係冇人養，係冇晒底氣。而底氣唔可以全部寄託喺仔女良心度，要有錢，要有健康，要有地方住，要有清楚嘅安排。幾個星期後，佢終於約我、阿玲、小敏一齊坐低傾。地點唔係佢屋企，係社區中心一間小會議室，有個調解員喺度。我強拎住我第2張紙，話自己返去查過當年啲記錄，因為好多單已經唔齊，但賣老屋嗰筆錢，銀行轉賬仲揾得返。佢低住頭同我講話：呢筆錢係你幫我哋嘅，我以前冇好好記住，對唔住。我聽到對唔住3個字，入面有少少酸，但我冇即刻喊，亦冇話算啦。我只係話記住就好，唔好再當冇發生過。最後佢哋同意每個月轉一筆錢俾我作為補償同生活安排，唔算好多，係固定有白紙黑字。當年首期嗰筆就用分期方式慢慢還一部分。我亦同意以後如果我身體許可，可以偶爾幫手照顧孫仔，但要提前問，可以臨時一句：媽你得閒啦，就安排我。至於主人房，我冇再爭，因為我清楚我爭嘅唔係一間房，我爭嘅係我呢一世究竟算唔算一個人。後來我冇長住阿玲屋企，唔係佢哋唔想留我，係我想有自己地方。阿玲幫我喺佢屋企附近租咗一間細細嘅1房1廳，屋企唔大，
但光線好，窗外望到一棵垂柳，樓下有街市有公園。社區中心，我搬入去嗰日，阿玲買咗一張小餐台俾我，阿偉裝咗一盞暖色燈，我自己買咗一對新拖鞋，圓底深藍色，穿上去嗰陣，我突然笑咗。一對屬於自己嘅拖鞋都可以令人咁安心。我開始學住過自己嘅日子，朝早起身唔使第一時間衝入廚房煲粥，我可以慢慢煮一碗麥皮，睇隻蛋，坐喺窗邊食。食完飯，我落公園行2圈，膝頭痛就慢慢行。社區中心有粵曲班，我初初唔敢去，怕自己唱得難聽。隔離屋陳太拉住我話：怕咩啊？唱歌又唔係考狀元。跟住去第一次唱到走晒音，但大家都拍手，我笑到眼角都有紋。下午我有時去街市買一條細魚，煲一小煲湯。以前煲湯要就晒全家人口味。而家我自己鍾意落乜就落乜，有時只係番茄薯仔、瘦肉湯，簡單但熱辣辣。我坐喺自己張小餐台前，一口一口飲湯，唔係特別貴，但係飲落好舒服。因為呢碗湯終於係煲俾我自己嘅。我亦開始定期複審，醫院報告唔再塞喺藥盒底，我將佢哋放喺一個文件夾，按日期排好，每晚10點半食藥，11點瞓。機入面有阿玲幫我設嘅提醒，我學識用視像通話，學識喺手機買車票，甚至學識點樣喺群組入面發語音。雖然有時按錯，但我唔再覺得自己冇用。人老咗可以慢慢學，慢慢嚟就得。孫仔浩仔有一次嚟探我，佢已經中學，個子高過我好多，一入門有啲唔自在。我倒杯水俾佢，好像以前咁追住問功課、問成績、問食咗未。佢坐咗一陣，忽然話：嫲嫲，之前我講嘢唔好聽，對唔住。我望住佢，心入面有啲軟。細路會變，因為大人教佢點睇老人家，但細路亦可以改，只要大人肯醒。我話知錯就得，嫲嫲唔係怪你，但你要記住老人家都要被尊重。佢點點頭，臨走前幫我將門口垃圾帶落樓，只係一袋垃圾，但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開始。阿強後來每個星期都會打電話俾我，初初佢只係問媽你食咗飯未，我會答食咗，咁佢就收線。慢慢佢開始問媽你復診點樣？媽你今個星期有冇去唱粵曲？媽樓下街市滑唔滑？落雨唔好出咁遠。砌佢帶咗一盒我以前鍾意食嘅老婆餅嚟。佢坐喺我屋企張小餐台前，望住四周低聲講：媽其實呢度幾舒服。我笑笑口，係啊，細細間，但係我自己話事。眼眶又紅，你真係唔搬返去？我搖頭唔搬啦。佢望住我，似乎就想再講咩，我先開口：阿強，我冇話唔認你呢個仔，你仍然係我仔，我亦希望你過得好。我唔會再搬返去，做返以前嗰個有求必應、冇苦唔出聲嘅阿媽。佢低頭好耐，最後講：我明，我話你明就好。親情我會留，但邊界我都要留啊。小敏同我嘅關係一夜之間變到好親，現實唔係電視劇，唔會一句對唔住就全部冇事。但佢而家講嘢會手打好多。有次佢想叫我幫手接浩仔，先喺前一日打嚟問：媽，你聽日得唔得閒？我唔得都唔緊要，我嗰日剛好要復診就講唔得。佢停咗一秒話：好，我自己安排。掛線之後，我坐喺窗邊，心入面好平靜。原來拒絕一次，天唔會塌落嚟。唔係講唔得，唔代表唔愛家人，只係我都要愛自己。親家母最後住咗去小敏娘家附近一間康養公寓，幾個仔女一齊分擔費用。小敏初初覺得好大壓力，後來都慢慢明白，照顧老人唔可以只推俾另一個老人，老人照顧老人最容易一齊壞壞。每個家庭都要坐低講清楚，邊個出錢，邊個出力，點樣輪流，點樣請人幫手。唔係一句你反正喺屋企就可以將所有責任塞落一個人身上。有時夜晚我會翻出嗰幾張舊相，有我後生時抱住阿強嘅相，
有阿玲小學畢業嘅相，孫仔細個攬住我頸嘅相，仲有我同老公喺舊屋門口影嘅相。我唔後悔以前付出過真心，愛過一個家，唔係錯。錯嘅係我以前以為只要我一直退、一直忍、一直做，一定換得到感恩。但人心唔係咁計，有啲退讓唔會換嚟珍惜，只會換嚟理所當然。有啲嘢唔講清楚，親情反而最容易變質。湊孫係情分，唔係債；幫仔係心意，唔係買身契。父母嘅錢唔係仔女伸手就應該有，父母嘅屋唔係仔女一句安排就可以話事。父母嘅晚年更加唔應該用識做兩個字，逼佢哋吞晒委屈。我而家明白得有啲遲，但都唔算太遲。係13歲唔係人失色完結，只要仲行得，仲諗得，仲識得為自己做決定，晚年一樣可以從身體開始。唔一定要大富大貴，間細屋，一盞暖燈，一對舒服拖鞋，一碗自己中意飲嘅湯。有病識得睇醫生，有錢識得留底，有事有人商量，已經係一種福氣。我想同所有中老年朋友講一句：可以愛仔女，可以幫仔女，可以湊孫，可以煲湯同埋煮飯，但千祈唔好將自己整個晚年都壓喺一句佢哋會感恩上面手上要有錢，心入面先唔慌。安產出資養老安排最好早啲講清楚，唔好怕白紙黑字傷感情。有時白紙黑字唔係冷血，係保護，保護你自己，亦保護親情，唔好變成一筆糊塗數。湊孫唔係本分，係情分。做家務唔係天生應該，係你願意付出。如果有一日你攰、你病、你唔想做，你有權停低，你有權講唔得，你有權為自己留一條後路。亦想同後生仔女講一句：父母唔係免費保姆，唔係提款機，更加唔係一件可以隨時搬位嘅救疾界價。你哋有壓力，父母明白，供樓辛苦，養仔辛苦，工作辛苦，肉體都係現實，但你辛苦唔代表可以忽視父母嘅辛苦。嗰句媽，你攰唔攰？有時比買幾多禮物都重要。一個飯台上咯，留俾佢嘅座位，比過年過節一封利是更暖。唔好等父母心寒咗，走遠咗，咁先想起原來呢個家曾經係佢用雙手撐住嘅。父母幫你係因為愛你，唔係因為欠你。而我呢3張紙亦唔係為咗報復。第一張係同一個屋企告別，第二張係同一筆被忘記嘅付出講清楚，第3張係寫俾我自己。梁秀蘭，你唔欠任何人，你可以放下委屈，但唔好放下尊嚴。你可以原諒家人，唔好再回到以前嗰種無底線犧牲。你可以繼續做阿媽，但你首先要做返你自己。如果你係我，住咗30年嘅主人房，突然要讓出嚟俾親家母長住，咁就仲同你講一家人唔好計較，你會繼續忍定係好似我咁安靜轉身離開？老人幫仔女湊孫多年，應唔應該得到尊重同補償？為仔女付出大半世，真係一定換得返感恩嗎？晚年到底應該完全靠仔女，定係早啲為自己留條退路？如果你聽到呢度，心入面都有一句想講，就喺評論區講低。咁實你支持我呢個73歲阿媽嘅選擇嗎？亦希望你可以將呢個故事轉俾身邊重親情太能忍成日話算啦嘅老人家睇睇啦。有啲話就早一日聽到，可能就少一日委屈。啲界線早一日立起，晚年就多一分底氣。願所有做父母嘅人晚年都有尊嚴，亦願所有做仔女嘅人唔好等到飯菜涼咗，人都走遠咗先學識講一句媽，看大席你辛苦咗。